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借爸爸財智研究社啊。咁啊，今集呢條片咧，繼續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搬磚遊戲嘅吓。咁我哋依家面對緊先達佬嘅低開定價策略啦，同埋加埋呢啲好嚴重嘅白卡內卷啦，有啲不停咁叫你 stronghold 啊咁樣。咁作為一個理性嘅搬磚者咧，咁啊到底如何去應付咧咁樣？同埋仲有大家好關心嘅問題就係到底仲可唔可以加碼咧咁樣？咁我呢條片就會同大家一次過分析晒呢三個 point 㗎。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先啦，本片只係借爸爸純粹嘅個人分享嚟嘅咋，唔會對你構成任何嘅行動邀約㗎吓。一如以往啦，我哋重溫一下 iPhone 啲價差係點樣嚟嘅吓。咁啊，其實 iPhone 啲價差咧，完全係嚟自於蘋果咧喺全球唔同嘅地方發行嘅定價唔一樣所造成嘅嚇，咁我哋揾到個 iPhone Pro Max 就其他就大家可以自己揾一揾啦。咁我哋睇一睇啦，256為例啦嚇，香港嘅定價咧係全球第三低㗎，咁其他國家咧都係高過我哋嘅。咁啊加埋香港嘅 iPhone 比較自由啲啦，冇乜嘢閹割版啦俗稱，咁咧就會變相咧就會令到將香港嘅 iPhone 搬去其他地方，咁啊有水位賺，咁啊形成咗先大嘅市場喺度嘅啫。咁到底邊啲國家係我哋主要嘅搬磚地咧，或者個目的地啦嚇？咁其實我哋最多搬去嘅地方咧係頭巾黨啦。咁啊，我哋印度啦，印度嘅朋友好中意買香港啲 iPhone 啦咁樣。咁啊，詳細就唔同大家呢度嘥時間，大家可以逐一睇一睇啦。咁啊，由1萬頭嘅搬過去，咁呢度搬到印度為例，咁啊賺3000蚊咁解嘅啫。咁呢個咁嘅定價模型咧，Apple 自己定㗎嚇，咁啊造成咗呢個先達嘅套利模式㗎嚇。咁呢張圖我幾年前都講過㗎，一樣嘅啫。依家仲玩緊呢個遊戲。咁我哋散戶啦就搬啲 iPhone 過去俾先達嘅莊家嘅啫，仲有啲大莊咁啊搬去其他國家啦。假設頭先印度咁咪搬去印度嘅莊家咯，印度嘅莊家仲散去俾呢個印度嘅消費者啦咁樣。咁先達咧喺呢度啦，先達嘅莊家嚇，無論大細莊我都路 K 咗喺呢度啦。咁我哋喺呢度啦，散戶啦，有啲理智嘅，有啲非理智嘅白卡都喺呢度㗎啦。咁一樣係咁玩嘅啫，我哋搬俾佢，佢就搬俾佢咁樣。咁呢條係一條食物鏈嚟嘅，咁你想賺晒啲錢嘅，咁你咪做莊家咁咪最着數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散戶咧都係老老實實咁樣俾上一家收割㗎，冇辦法㗎，呢個係一個生態模式嚟㗎。咁重溫翻借爸爸用開嘅均數入貨策略啦嚇，咁其實都係又係講到口都臭啦。只要你第一彎、第一日、第一秒即刻衝入去咧，係你喺呢個搬磚遊戲咧係最快可以賺到錢嘅一個策略嚟㗎嚇。咁今次 iPhone 17啦，一如以往係印證咗呢個咁嘅均數入貨策略嘅成功之處啦。咁如果你第一轉都輸咗，咁點算啊？咁咪輸咯，冇辦法㗎。呢個世界冇一個100%穩陣低息高回報又快嘅方法㗎。咁如果你成功咁賺咗第一彎啦，咁你繼續入第二彎、第三彎、第四彎咁樣一直落去嘅嚇。理論上係咁嘅。咁直到輸啦嚇，直到輸嗰刻價差輸嗰刻就唔玩㗎啦，唔計回贈啊。總之價差輸我就唔玩㗎啦。好，咁啊睇完借爸爸個均數入貨策略啦，一直都同大家分享。咁到底就回答一下啲巴友問，仲可唔可以加注咧？依家咁要點樣分析呢個 iPhone 炒完未咧？其實有兩個要點㗎。咁啊，第一個要點咧就係 Pro 機咧一定咧富於 Pro Max 先㗎，即係 Pro 機咧就首先瓜先嘅。咁啊 Pro Max 就最後啦，捱到最後係 Pro Max 啊，所以借爸爸專係搬 Pro Max 咁解啦。咁第二點就開封機咧就一定蝕得快過原封機嘅。咁呢個兩個點咧就係咁多年嚟一直都存在嘅一啲叫做穩定啲嘅觀察點啊。咁只要呢兩個觀察點未出現嘅話咧，其實佢係未炒完㗎。咁借爸爸有時都會喺 Facebook 度咧 post 一下呢啲價位㗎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咁你可以睇翻我前日啦發嘅一個貼啦，就係咁Pro Max 細機，咁你立一立就得㗎啦。全部細機啦都係綠色嘅，咁大機咧都係綠色嘅，咁即係話間接證明咧佢係未炒完㗎。咁啲開封機都一樣㗎啦，大家有興趣關心下就好啦。咁呢度提一提啦，呢個圖，咁呢個圖係 iPhone Price HK 提供嘅。咁我都係用佢圖嘅啫，咁都比較感謝呢個平台啦 ，iPhone Price HK 啦，咁成日提供啲圖啦。咁因為呢啲咁嘅資訊差咧係好重要嘅，如果缺乏咗資訊差咧，咁我哋會俾莊家收割得更加緊要㗎。咁呢個係第一個要點啦。咁睇下到底有冇啲蝕錢嘅貨啦。咁答案暫時未有啊。今日6號啊，暫時未有啦。咁除咗睇一睇個價之外，仲要睇睇個供應啊嘛，係咪？因為我哋都係中間嘅搬磚友嘅啫。今日為例啦 ，Apple 嘅 iOS 送貨啦，大機咧大概係比較佢仲有20日貨期啦。咁細機係15號收貨，咁大概咧就有10日貨期咁樣啦。咁但係全部都係綠色嘅，即係暫時都未蝕錢嘅 ，even 係開封都未蝕錢嘅。咁所以仲有冇得玩咧？咁大家就自己去考量下啦。我自己就用緊呢啲方式或者信號啦去判斷一下，咁配合埋我自己嘅均數入貨策略嘅。由於我喺第一彎啦，第一日咁最快嘅時間衝入去啦，咁我大概依家就搬緊都唔係好多嘅啫，搬緊100部左右，所以我第一彎都
阿彎都贏咗大概有10零萬咁樣。咁我就可以繼續第2彎、第3彎咁樣嘅。咁啊，大家唔使擔心借爸爸啲 Apple account 唔夠㗎，因為可以有無限嘅理論上。同大家分享咗我自己嘅一啲玩法啦。咁到底擔唔擔心？或者爸爸你揚晒啲玩法出嚟，會唔會搬爆佢啊？或者玩到我冇得玩啊？咁啊唔會嘅，大家就放心啊，唔會嘅。咁呢個陸運會咁啊，好多人玩㗎啦。其實呢個先達陸運會咁，如果咧喺博弈論上面啦，咁啊借爸爸研究博弈論啦，佢叫做多人非對稱嘅多次博弈遊戲嚟㗎。呢個咁嘅搬磚遊戲，主要嘅參與方咧有先達方啦，即係莊家啦。咁咧佢嘅策略咧就越低價收機越着數啦。咁啊有老散啦，即係我哋啦，散戶啊、白卡啦，咁我都係叫做呢一類別啦。咁啊越高價放啊越着數啦，做一部機賺100萬咁啊 perfect 啦嚇。咁啊人哋做莊家做到運輸啊早餐死都唔應該賺錢嘅。咁我哋撳一撳部機咁啊賺晒，咁啊最 perfect 啦。咁因為我哋喺散戶嘅立場啊，咁調翻轉都係㗎啦。先達佬就認為你哋就應該唔使錢，免費送俾佢係最好咁樣。咁呢個都係人性嚟嘅，咁啊大家都好合理啊，為咗自己嘅利益啫。咁呢兩者之間嘅關係啦，多人啊，唔係得個先達都唔係得一個莊家，散戶都唔係得借爸爸啊，咁啊構成咗多人非對稱多次博弈嘅呢個搬磚遊戲啦。咁呢個搬磚遊戲咧有咩策略咧係最着數嘅咧？咁樣，咁我先睇一睇莊家啦。咁咧其實呢啲咁嘅策略咧，但唔使約埋噶啦，不約而同，大家都會採取呢個策略噶啦。喺莊家方面咧，咁佢哋一定用低開定價嘅策略㗎。咁你唔使問㗎啦，日子長咗嘅話咧，佢哋都係會領悟到，或者有人話俾佢聽，或者佢哋做多幾輪生意仲使你教，咁佢哋都係用呢啲咁嘅策略㗎。咁呢個策略咧叫做拿殊解啦嚇，納殊均衡嘅解嚟嘅。咁博弈論之中一個術語嚟㗎啦嚇。咁佢哋主要嘅方式就係開市咧個定價就會大跌㗎啦。咁慢慢嗰日就會升少少咁樣嘅。咁佢呢個係佢最優嘅出價策略啦。咁呢個出價嘅策略有乜好處咧？咁啊作為呢個老散有收割啦，咁啊 XY2 交叉佢一輪啦嚇，咁都係交叉一嘢嘅啫，即係開市嗰嘢個價啦嚇。咁啊對呢個強持派 stronghold 啦黨咧就心理幾好啊，證明自己又贏啦。今日又低開1萬，咁依家升翻15000，咁咪贏咗咯。但係佢唔記得咗前幾日已經12000㗎啦嘛。咁盈利咧就俾先達嘅莊家賺咗啦嚇，咁心理上又俾 stronghold 黨啦。強持黨啦，咁啊又有着數啊，又贏㗎，咁啊皆大歡喜嘅呢個策略。咁呢個策略仲有一個好處嘅資訊優勢啦。咁啊資訊優勢咧，佢定價咧不停咁低開咧，令到個資訊優勢越嚟越大㗎。咁所以都頭先返回翻嗰個 iPhone Price Hong Kong 嗰個網咧，佢公開嘅資訊咧係對我哋有着數嘅。如果缺乏咗資訊化嘅咧，我哋會比佢收割得更加犀利㗎。因為我哋散戶咁樣搬20部機過去，冇理由搬翻嚟㗎，或者你搬得幾次都好花時間，時間都係成本嘅一種㗎。咁如果你去到先知道，哇，原來咁低啊，咁就被逼出售啊，咁啊會令到嗰個價差更加大。咁啊講起呢個優勢啦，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你見到金毛啊、乜通啊、咁啊雪記啊都唔叫大家影相嘅咁解啦。因為資訊優勢咧都係莊家一個好大嘅優勢嚟㗎。其實佢哋資訊越唔流通咧，佢哋對佢哋嘅收割價格嘅方面嘅優勢越大嘅嚇。咁啊除咗莊家除咗呢啲優勢之外咧，都仲有其他優勢㗎。但係佢主要咧用低開定價嘅策略咧，喺呢個時間值嘅影響之下咧，佢哋一定贏㗎啦。咁啊第二個睇一睇我哋散戶啦，散戶咧不外乎咧都係強持內卷策略嘅啫嚇。咁啊呢度講一講強持啦，叫做 stronghold 啦，咁樣一定係失敗㗎。因為強持無論成敗咧，個價格升咧，咁你高啲去再去放貨嘅啫，咁你都會形成呢個內卷㗎嚇。咁你即係11000蚊唔放嘅時候，11500蚊你都係會放嘅，咁啊會造成咧，你會喺11500蚊嘅時候造成呢個內卷嘅，你點都係放貨㗎，除非你強持一直持守10年咁啊 OK 咯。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納許均解啦嚇。所謂嘅強持，即係叫大家一齊持貨，持到你滿意嘅價格，咁就去放嘅啫嚇。咁呢個策略咧喺呢個非市場為主嘅定價模式之中咧，一定係失敗嘅嚇。強持係非理智嘅一啲選擇嚟嘅，只係心理上好過啲咁解嘅啫。咁喺呢個多人多次嘅博弈搬磚遊戲之中啦，內卷先係我哋大家嘅共識嘅納許均解嚟嘅。咁啊同你翻工一樣啦嚇。咁啊，翻工同你同事之間互相內卷係我哋嘅最理智嘅選擇，亦都係最優勝嘅雙輸解嚟㗎。因為內卷咧對自己係最有利啦，但係對多人嚟講係雙輸嘅一個策略嚟㗎。咁啊，你卷佢唔卷咁咪最好啦。所以就係佢 stronghold 你唔 stronghold，咁啊對你最有着數咁解咯。咁啊講一講點解我成日都話強持啦，一定會失敗喎。咁最關鍵咧就係個時間咧會令到個價差咧迅速咁樣縮細㗎。呢個係雙方都要面對嘅問題。咁啊，除咗我哋嘅老散啦，其實先達啲莊家咧都一樣係會面對呢個時間令價差減少呢個問題㗎。咁啊，如果強持係有效嘅，咁啊先達嘅莊家都唔係傻㗎，佢直接自己強持，咁啊屈下一個第三個嘅莊家接貨，再屈消費者接貨，咁冇理由嘅。
咁佢大家咪唔使搞咁多嘢啦，係咪？作性好似股票咁強持咪贏咯。咁啊，事實上唔係㗎。咁 iPhone 就唔係股票㗎，佢會有個玩法好似更加似期權嘅一個定時間差嘅問題。咁啊，第二點最緊要嘅就係散戶太多啦，多方嘅多次咧，最利己嘅選擇咧都係內卷嘅啫嚇。咁無論你講到強持啊幾有真理都好啦。咁啊，都係會失敗嘅，原因係散戶太多嘅啫。理論上強持係對呢個遊戲之中散戶一個整體嚟講係最着數嘅，但係對於個體嚟講咧，咁大家都係選擇最利己嘅方式啦。最好就你強持，令到個價格升，我自己去送貨，咁呢個係最好噶啦。咁所以咧，好多人都叫人強持嘅意思就係咁解。咁啊，偶然之間咧，有啲強持派咧覺得，哇！我琴日冇放啊，今日放下升翻啊，係咪強持必勝咁咩？咁呢啲只不過係美麗嘅誤會或者係幻覺。或者係弱者的智慧咁解嘅啫嚇，實際上要通過持貨令到個價格提升嘅話咧，只有 Apple 先至做得到嘅啫嚇，除非 Apple 佢強持貨唔出貨啦，咁否則咧先達嘅市場價格咧都係會慢慢下跌。咁啊，第二個一係就市場嘅需求突然間大增啦，即係話哇 iPhone 17原來可以翻牆啊乜乜乜乜啦咁樣，咁啊供不應求嘅情況繼續持續嘅，咁個價格先至會慢慢回升㗎咋。咁啊，所以咧個結論就係價格升咧就唔係因為嗰少部分嘅人強持。咁就算你1萬個人啦，每人有2部機，咁1萬個人強持咧都唔會令個價格上升啊！即係區嗰2萬部咧喺先達嘅世界唔算得乜嘢㗎。咁借爸爸點解一直都咁建議大家有貨就放咗佢咧？咁啊原來咧借爸爸咁多年嘅玩法咧都係以量去取勝㗎。咁啊睇實個價位啦，嗰幾部機咁啊睇實個價位啦，就通常都係戶中嘅散戶先會咁樣諗㗎咋。只要你玩得耐少少咧，都係會以量取勝㗎。咁你只要入多啲機，同先達嘅莊家一樣啦，都係以數量去取勝㗎。佢哋每部機咧賺得都唔係好多嘅啫。咁佢哋但係佢量多，咁啊變相佢嘅總賺嘅價錢就會比較多㗎啦嚇。咁啊價差咧其實就係其次嚇，如果你玩多幾年你就會明㗎啦。咁啊數量係重要過價差㗎。咁最後啦，信用卡啲迎新啊或者回贈咧，其實就再次知啦。呢啲唔應該係計數落去啊，呢啲 extra bonus 嚟嘅啫，唔應該計落去呢個搬磚遊戲之中嘅。咁借爸爸玩咗呢個搬磚遊戲都好多年㗎啦。咁呢個搬磚遊戲咧，其實有一個更隱性嘅敵人嘅嚇，就係 AML 啦。咁啊大家可以撳呢個財智套利者入邊去。借爸爸個 Patreon 度睇一睇，我同大家分享咗點樣可以避免銀行關心嘅 AML 嘅3個大法㗎嚇。如果你搬 iPhone 搬得大咧，AML 將係你行唔開嘅議題嚟㗎啦嚇。咁當然啦，有人就覺得 AML 唔重要嘅，咁啊即係等於有啲人都覺得 TU 唔重要咁解嘅啫。當你覺得佢重要嘅時候咧，你就通常都中咗 AML 㗎啦嚇。咁有興趣就可以訂閱個 Patreon 去睇一睇啦。好，今集就進一步同大家分析咗啦，加唔加注呢個問題啦嚇，同埋有咩因素去判斷啦，同埋面對先達佬嘅低開策略啦，我哋應該點樣搞啦？咁啊加埋呢個白卡嚴重嘅內卷啊，成日叫你 strong hold 啦，咁你嘅應對策略係如何啦？咁借爸爸一直都希望大家都可以賺到錢啦。咁如果你對呢條片有興趣或者想同借爸爸去進一步交流啊，歡迎掃呢個 Telegram group 啊，咁加入我哋嘅財智研究社同大家分享呢個遊戲嘅玩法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